好，我哋而家咧就示範彩虹書法，而家要用嘅用具啦。我哋首先將顏色噴濕，用噴壺噴濕，將排筆掃來回加色。咁我哋唔可以將支筆同顏色調轉㗎喎，如果唔係就會變成泥漿嘅污糟色㗎喇。而家我哋咧，首先就開始試下畫一條彩虹。係咁樣咧，我哋已經畫咗條彩虹咯喎。咁呢個彩虹咧，我哋咧可以當佢成為當係一個口字啦，或者係一個田字啦。再大啲嘅，裏邊可以仲有其他嘢嘅，譬如樂園個園字啦。咁而家我裏邊可以加啲咩咧？我就試下加咗個圓圈先。個圓圈好圓咯噃，睇下可唔可以加返少少光先。基本個輪廓已經出晒嚟啦，我哋利用毛筆、描線筆去將嗰條邊畫返條邊出嚟，唔使填滿晒㗎喎，我哋係咁意加返啲邊，佢就已經好立體啦。咁個太陽使唔使一定加咧？又唔一定㗎喎。嗱，喺度我哋加返少少。咁就已經好出色啦。呢個就係個口字、田字嘅做法。